喂，大家好啊！呢度就係鄭州鄭州奧林匹克體育中心洋河夢之藍體育館。咁啊，陳慧嫻演唱會啱啱就完結咗，哇！氣氛好正啊！陳慧嫻啲歌真係無論去到鄭州啊，邊度都有人認識啊！咁而家演唱會結束啦，啲人開始陸續散場啦。可以見到呢個場都好大啊嚇，好似香港嘅紅磡體育館一樣啊，真係好正。不過安檢嗰度有些少麻煩啦。我喺安檢嗰度都搞咗好耐，即係都遲咗入場，即係遲咗欣賞到頭幾首歌，所以奉勸大家下次嚟大陸啊睇演唱會嘅話咧，記得早啲入場，即係早啲預翻時間，早啲入場啦。咁啊好啦，我而家要離開啦，咁啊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趁臨走之前影下洋河夢之藍體育館嗰個景色俾大家睇啊！呢度就係鄭州奧林匹克體育中心洋河夢之藍體育館啦。咁陳慧嫻演唱會就啱啱喺度開完啦。咁啊氣氛係好正啊，100分啊嚇！佢唱啲歌都好好聽啊，有快歌啊，有慢歌，千闕歌啊，更加係全場大合唱啊！仲有月亮啊，嗰個飄雪啊，更加係繞梁三日添，氣氛好正啊！咁啊，依家啲現場觀眾都散得七七八八啦。呢度就係安檢區啦。咁啊，再提提大家啦，如果下次嚟到大陸啊，中國大陸嘅地方睇演唱會啊，或者睇其他大型節目嘅話呢，一定要記住早啲嚟到入場啦，因為安檢嘅過程好麻煩㗎，有好多嘢都唔俾帶入場啊。咁啊，大家記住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行返出去先。洋河夢之藍體育館啊，好啦，咁啊，拍攝完畢啦，咁我聽日都要返去經深圳嗰邊返香港啦。好啦，咁啊係咁先啦，我要行返出去打車返酒店附近啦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